歡迎嚟到怪物彈珠，我係春字一個神秘人物。今次我哋嚟到玩怪物彈珠，哎呀大鑊啦！拎機添，撳翻出去就係個，撳翻入去。大家，我係 FTT20啊。收聲！其實呢個 channel 係我嘅。係你嘅咁點啊？哎 sorry，撳錯嘢。佢嘅咪佢嘅咯。神秘之人係咁撳錯。咁你係咪想死啊？你想死快啲喎！縮啦！縮你頭。縮我頭，想死啊！因為呢個電話我㗎嘛。你咁點啊？所以我。好，我哋又冇甩機啦，咁開始可以抽蛋啦，我估應該係嘛？如果可以抽蛋嘅話咧，今次係嚟抽呢個龍馬嘅，我哋嘅目標係龍馬，等我入到去先，快啲！快啲啊！跟住如果我哋抽唔中龍馬嘅話，冇所謂噶，因為呢部電話呢唔係我嘅。嗱，我喺電腦攞蛋。跟住嚟到呢度，有好多嘢等，都拍埋呢套咁嘅東東先。我哋依家就攞咗好多石啦。今日嘅片就到呢度，拜拜。咁，我哋嚟到抽龍馬啦，開始。呢個啦，咁嘅唔知乜東東。開始。再嚟一隻啦。你都未得。好，銀蛋，爆金啊！銀爆金啊！呢隻鞋，80個。龍馬！中咗龍馬！預備！耶！好嘢！我哋終於都夢中成功啦！中咗龍馬啦！跟住唔使嘥力。我哋係銀爆金而中龍馬嘅。好，跟住有金蛋。中唔中啊？望。跟住中咗塊嘢，只不過我真係中咗龍馬，陣間俾你睇下。黐線！嗱，我哋依家去睇下先，呢度龍馬之星啊！好勁嘅。好，我哋係火屬性最勁嘅。我哋呢次拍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，拜拜。